大家好，又係我 Derek 同大家提供聽日係禮拜二，一年一度墨爾本杯嘅喺費明頓馬場舉行嘅賽事，3200米總獎金1000萬澳元。天氣咧就今日咧喺 Melbourne 咧就落咗40幾毫米雨，聽日亦都會 expect 會繼續落雨嘅。咁個場地預測咧就係 7 soft 或者8 heavy， 咁中文就即係軟地啦，甚至乎係爛地嘅。咁傳統都知㗎啦，歐洲馬咧對爛地咧，即係講緊愛爾蘭啊、法國啊，呢啲歐洲馬咧對軟爛地咧係特別擅長嘅。我同大家提供4隻馬，馬膽係猛銳王 Valiant King， 呢隻馬24號，number 24號，有幾樣嘢我係好中意嘅。第一，佢喺費明頓贏過啦，係 Bud Cummings Stakes 啦，即係金明斯錦標啦。第二，佢比喺啱啱嘅考菲爾德杯仲孭少1磅，112磅。今場我4隻推介咧都會係喺啱啱舉行嘅考菲爾德杯有參與嘅。其實今場 Melbourne Cup 咧同以往有啲唔同。第一，有好多馬咧根本就唔使睇嘅，佢係連大都會錦杯即係 Metropolitan Stakes 咧都輸，贏嗰隻有份參加，但係有一紮輸好遠俾佢。咁其實咧差唔多有成10隻馬係冇可能嘅，完全冇機會嘅。咁咧考菲爾德杯亦都傳統嚟講咧係一個 Melbourne Cup 咧，即係墨爾本杯嘅最重要嘅 leader race。通常咧喺考菲爾德杯參與嘅馬匹咧都會喺墨爾本杯咧有好表現嘅。Valiant King 咧上一次咧就跑一個好接近嘅第3喺考菲爾德杯，但係咧如果有睇呢場賽事咧，佢末段咧去到10零20米，佢都已經差唔多收韁，佢知道冇可能追到前面嗰兩隻，亦都肯定佢矛頭唔係呢一場嘅。贏嗰隻我都會有揀嘅，就係一半熟你，但係直播率當然就冇 Valiant King 啦。Valiant King 咧喺澳洲合法外圍咧，大約係8倍。我啱啱睇香港就有10幾倍。咁講翻猛銳王點解我咁中意啦？除咗佢贏過費明頓孭輕磅靚檔之外，個騎師麥利奧亦都係贏過 Melbourne Cup 嘅。當然個 trainer 即係騎練啊，騎就係麥利奧啦。練就係 Chris Waller 華里納，咁佢亦都係有贏過 Melbourne Cup 嘅。OK， 咁講翻佢喺考菲爾德杯嗰場，其實真係試馬，全場冇乜點樣推騎，最尾喺個內欄嗰度係咁以拱兩拱就攞個第3。咁雖然就威脅唔到頭馬同第2馬啦，咁頭馬就係一半熟你啦，即係今場而家隔夜嘅大熱門啦，但係我覺得直播率猛銳王咧係比較高嘅。其實咧猛銳王咧亦都唔陌生嘅，對於墨爾本杯，佢上年90幾倍抽過21檔係跑第13嘅。OK， 即係話其實佢有參加過 Melbourne Cup 嘅經驗啦。留意上一次90倍澳洲，今次喺澳洲而家係8倍，咁可想而知呢隻馬喺馬迷嘅心目中係幾有機會同上年比。咁今年個檔靚啲啦，磅亦都係122磅啦。咁其實基本上係集於好多優點於一身嘅。配腳咧，我會揀6號嘅夜曲預感，咁佢就係啱啱嘅考菲爾德杯就跑第4，亦都係嘅，冇乜點用力，試馬為主。咁頭先講過啦，聽日應該係會跑軟或者爛地啦。咁對於呢隻愛爾蘭馬咧，其實係好有利嘅。走咗光㗎啦，咁所以咧而家係10零倍到。OK， 咁頭先講過啦，另外一隻配腳就係贏考菲爾德杯嘅一半熟你啦。嗱，呢隻馬跑軟爛地都 OK 嘅，特別係軟地，佢贏過2次嘅。
咁再揀多一隻配腳咧，就揀翻個騎師啦，就揀翻麥杜朗嘅高速發展。咁所以呢場咧就係以猛銳王做膽啦，拖一半熟理、夜曲預感同埋高速發展。祝大家好運！